係800蚊租金包埋物業費，係2房1廳1廚1衛。同時咧，佢最重要嘅洗手間佢係乾濕分離嘅喎。但係咧，佢嘅細節上做得好好啦，防蚊鏈啦都裝好咗噶啦。咁你入咗嚟係蚊唔會咬你咯。我最中意就係陽台噶啦，呢個陽台咧佢係而家呢個時間係10點鐘。所以話咧呢邊係差唔多係東南朝向，個光線咧非常之光猛喎。喺呢個即係話廚房呢度嘅水龍頭度咧，佢裝咗一個濾水器㗎。其實呢樣嘢就係大提高你嘅生活質量咯，你用嘅水健康，你個人自然就健康，係咪先？Hello， 起家 Ruby 嚟啦！今日 Ruby 咧帶俾大家一套性價比超高嘅租盤，佢咧係800蚊租金包埋物業費，係2房1廳1廚1衛。同時咧，佢最重要嘅洗手間佢係乾濕分離嘅喎。雖然話呢個盤咧，佢嘅樓層咧咩好高，但係咧佢居住嘅舒適度咧應該好高嘅，因為咧佢廚房度咧有個過濾，即係話淨水器咯，係所以話咧度住落去咧，你個生活質量。我覺得安全健康上面好好多咯，同時咧佢嘅朝向喺東南嘅，你瞓醒咧太陽都曬過嚟啦，個人都曬到暖淋淋咯，好舒服。呢個位置咧就係迎海北，迎海北大家知道啦，佢非常之方便，即係話佢嘅交通咯，京曉巴士就係門口就可以落車噶啦。京曉巴士唔論你係去深圳去羅湖口岸又好啊，蓮塘口岸又好，黃碧嶺都好，都可以直過去嘅喎，75分鐘25蚊就可以直達㗎，係咪好正咧？同時咧呢個位置咧，佢過去少少就亞博國嘅菜市場，你係可以喺度咧買啲你自己心水啲餸啦，翻去煮飯食啊，即係話享受居家生活嘅快樂。同時咧過去少少咧嗰邊有個海鮮市場，雞、鴨、魚、蝦、豬、羊、牛全部有齊晒，所以話咧你可以喺呢度咧發揮你嘅廚藝，可以喺呢度享受真係慢節奏嘅生活，真係非常之舒服又寫意，係咪先？咁我哋一齊上嚟睇下800蚊嘅租盤係咩樣，係咪你個新水樓？不過有一樣嘢，大家知道啦，呢個盤一般嘅即係呢邊嘅房2房一般都係1000零蚊左右㗎，所以800蚊呢個價錢真係好做數。如果睇到呢個視頻嗱聲搵我，如果唔係咧，即係數快有，數慢就冇噶啦。我哋一齊上嚟睇下呢間房啊！嗱，而家到咗呢個盤噶啦，呢個盤咧佢就係73平，差唔多800尺嘅2房1廳，洗手間仲係乾濕分離嘅喎。佢租金咧800蚊，仲包埋物業費。入邊咧間房度咧就俾我感覺咧就係乾淨舒服咯，即係話比住千幾蚊啲房咧係爭啲嘅。不過咧係呢個價錢呢個價位咧算係質素好好噶啦。所以咧 Ruby 嗱聲醒俾大家先過嚟睇下啦，我哋一齊過嚟睇下啦。呢間房咧佢我好中意佢呢方面咧，即係話佢雖然話間房咧唔係好咩，即係唔係好大，但係咧佢嘅細節上做得好好啦，防蚊鏈啦都裝好咗噶啦。咁你入咗嚟係蚊唔會咬你咯。咁過咗嚟咧呢邊係個客廳嚟噶。呢個客廳位咧，即係話佢呢邊係餐廳，佢幾有嗰個氣氛喎。大家可以睇到燈光又好啊，牆面嘅裝飾畫又好啊，即係俾人感覺佢係一個好溫馨嘅小家，係咪先？咁過咗嚟呢邊咧係一個客廳嚟嘅，呢邊咧係一張即係話多人嘅實木嘅梳化，佢上邊咧係木藝嚟嘅。大家知道啦，去邊住咧木藝梳化非常之方便噶嘛，佢透氣。而且咧，佢個易打理噶嘛，你邊個污糟咗攞嚟洗下就乾淨噶啦，係咪好方便咧？佢冇好似皮嗰隻唔透氣咧，就海邊咧就要爭少少噶啦，唔係話唔好喎，各有各好處。呢邊咧係個電視櫃嚟嘅，佢間房都所有嘅家私咧全部係實木嘅，但係佢嘅顏色咧都比較簡潔大方啦。佢係有種淺黃色嘅木紋家私。所以咧就非常之舒服。咁同 Ruby 一齊過咗嚟係陽台呢度睇下啦。去到一笪地方咧，我最中意就係陽台噶啦。呢個陽台咧，佢係而家呢個時間係10點鐘，所以話咧呢邊係差唔多係東南朝向，個光線咧非常之光猛喎。哇！影下邊雖然未好高，但係咧日照咧就非常之強咯。所以喺呢度住落去咧，起碼你嘅呢度住落去係陽氣充滿，即係話非常之舒服咯，陽氣滿滿啊！好，我哋一齊過嚟呢邊睇下而且咧，即係佢呢個業主咧，佢真係好有心思咯，即係話陽台呢邊咧都裝咗防蚊紗、防蚊嘅窗紗
好好用啊！咁過咗嚟呢邊咧，即係一睇落嚟咧，成間屋度即係話好事情，同時咧你生活上所用嗰啲嘢咧，即係話細節上都可以將佢安排得方方面面安排得好細緻咯。啊，呢間房咧係個客房嚟㗎，呢間房度有個米5嘅大牆，三邊落地，係咪？都可以揀嗰度，哇，好舒服！間房度空間都幾大下噶，衣櫃又係實木衣櫃，佢成套家私佢都全部係實木嘅。實木嘅話咧，佢就少咗啲化學嘢咯，所以對人嘅身體咧就會好好多，係咪先？啊，呢邊又係話落地窗，咁望出去咧光線咧都非常之生猛，即係話呢間房真係幾靚仔嘅。啊，呢度有個電腦台，哇，就係呢度住落去啊，真係辦公又好啊，讀書又好啊，你自己喺呢度瞓下覺啊，即係話都好方便，都好舒服。啊，呢間房咧係個主臥嚟噶，主臥咧佢呢個都係差唔多米5嘅牆咧，三邊落地嘅家私咧都係一貫嘅風格，都係實木嘅。啊，佢呢個牆同出邊嘅梳化應該係一套噶，所以話咧個間房度即係話瞓覺個體驗感咧一定好好。而且咧佢間主人房度面積咧，即係話比住頭先嗰間咧係大少少。但係咧佢唔會覺得好空曠咯，兩邊有個長頭櫃，所以可以擠埋啲自己啲書啊、啲台燈啊都非常之方便。業主擠咗個風扇啊，即係話唔使開空調啊，夜晚開風扇就可以瞓覺啦。我係咁樣解讀嘅。出邊咧即係個窗台咧，亦都係大嘅落地窗。所以話咧，佢個光線咧非常之舒服，而且窗簾咧又係灰色嘅落地窗簾，所以話咧即係一望落去咧個私密性咧應該都好強嘅。但係咧拉開個窗簾又係另外一個世界。咁過咗呢邊咧，呢個係好多人好介意嗰個洗手間喎，因為好多人咧好中意啲洗手間可以乾濕分離，咁樣嘅話沖涼咧出邊都唔會淋濕到咧，即係話淋到咧濕淋淋噶嘛，所以話咧生活上面就便利好多。啊，呢邊咧係個廚房嚟噶。間廚房都執到好乾淨喎，大家可以睇到，因為呢間房咧係有人住過，所以話佢嘅生活氣息咧係有嘅。但係咧佢個即係食席地方啦，即係話呢啲罅罅啊、角角啊都幾乾淨嘅，都冇咩油。嗱，呢間房咧，我最中意佢一樣嘢咧，就係呢個位啦。佢呢個即係話廚房呢度嘅水龍頭度咧，佢裝咗一個濾水器㗎。其實呢樣嘢就係可以大提高你嘅生活質量咯，你用嘅水健康，你個人自然就健康，係咪先？咁過咗嚟呢邊睇下呢個位咧，佢係就係生活陽台，個生活陽台咧佢係封咗噶，所以話啦呢邊咧就會覺得乾淨好多啦，出邊唔會咁多粉塵過嚟啦。如果你覺得悶咧，就打開呢個即係用個紗窗就可以將啲風透過嚟，同時咧啲蚊啊乜嘢蟲啊佢都入到，所以話就係又安全又舒服，就喺呢間房我覺得最大嘅優勢。天然氣啊、熱水器全部都齊晒。有天氣嘅地方，大家知道啦，你嘅生活成本咧就會降低好多噶嘛。所以話咧呢套盤咧，佢係800蚊包埋物業費，同時咧佢係2房1廳，一廚一衛。佢仲係洗手間乾濕分離嘅，所以話呢個盤非常之着數，都係啱啱出嚟噶。所以話如果睇中呢個盤，嗱聲揾 Ruby 話 Ruby 將呢間房。睇下邊個幸運兒咧，到時候俾你住咯。咁我哋呢個視頻都介紹到差唔多啦，我哋下個視頻見啦，拜拜。遲2秒踏上地下鐵，能與你碰上麼？如提前10步入電梯，誰又被錯過？和某某從來未預約，為何能見更多？全城來撞你，但最後處處有險阻，只差一點點即可以再會面，可惜偏偏剛剛擦過，10年埋伏過，孤單感更赤裸。